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哋《碧君女王館藏天下寶》嘅67集啦。第67集我哋講咩呢？同大家介紹下一啲特別嘅香啊。係啊，嗱，呢啲呢就係一啲好特別，亦都比較名貴嘅香料啊。咁呢個香呢就係我哋比如話祈福啦、求神啦、拜啦、許願啦，或者淨化啦嚇嗱。呢個呢就係聖木啊。係啦，呢個聖木咧就其實傳說話佢都係沉香嚟嘅。咁我咧就知道佢係一個聖木啦。咁我主要咧就係用嚟淨化屋企嘅，即係淨化個環境啦，等個環境嘅能量比較正能量咧，就用呢一種去淨化。咁嗱，跟住如果你話我想用一啲更靚嘅香去品香，係啦，有啲人咧會品香嘅，咁咧我就會有品香呢個習慣嘅。咁咧就當然啦，亦都可以許願啊，甚至係或者你想求啊、許願啊、祈求啊，咁亦都係可以嘅。咁呢一隻咧就係鶯歌綠嘅奇楠沉香。咁咧嗱，你睇到啦，鶯歌綠嘅奇楠沉香，奇楠沉香咧就比較名貴嘅。咁咧你睇到咧呢一個咧做成一個雲狀嘅奇楠沉香嘅，咁咧就比較名貴，係沉香之中裡面嘅最名貴嘅一種啊。咁咧就係咯，我咧就會攞嚟品香啦。有時可能係用嚟一啲簡單嘅許願啦、祈請啦咁樣，咁咧亦都係淨化屋企嘅啦。佢都有一個淨化能量嘅作用嘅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啊。係啊，今日就講關於香名貴香嘅故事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。